呢道菜如果攞去賣嘅話呢，肯定排大隊。大家唔好搞錯，呢個唔係乜嘢忌廉意粉，呢個係用豆漿同埋蠔水整出嚟嘅意粉。做法非常之簡單，用急凍蠔就做到噶啦。你用乜嘢材料配搭呢，都係好自由嘅。你攞去做拉麵又得，烏冬都得。睇片之前呢，麻煩都訂閱啊，讚個好留個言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咧同大家整一個 quick lunch， 即係話一啲好快手嘅午餐啊。咁快手啦，好味啦，又健康喎。今次咧就係用啲豆漿啦，同生蠔啦，去整一個好美味嘅醬汁去撈意粉食嘅。咁啊話晒都係 quick lunch 嘛，想加快時間咧，我身後邊咧就已經有一烹水咧就滾緊噶啦。咁我哋先烚嗰啲意粉先，係啦，俾啲鹽落去啊，俾啲少少鹹味啊底味佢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意粉咧呢度有大概係200g 鬆啲嘅意粉。咁咧就全部倒晒落去，根據包裝指示減佢2分鐘。OK， 嗱慢慢煮啦，俾佢。好啦，然之後呢一度咧，我哋有今次會用到原味嘅豆漿。留意翻啦，啲豆漿咧好多版本嘅，有咩原味啦，有無糖啦，有微糖啦，有糖啦。要買基本最原味嘅版本，唔好買啲有糖嘅，因為你買啲有糖咧，你之後調味你就會立亂，唔知點調嘅，因為每一隻豆漿嘅甜味都唔同，又唔知大家嘅口味係想有幾甜喎。我自己就唔中意咁甜嘅，所以咧買原味咧就最好不過噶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有白味噌，呢個係一個比較日式西化嘅料理。嗱，今次咧會用啲生蠔啊，好靚仔，好飽滿嘅。咁咧就唔係啲咩貴嘢嚟嘅，係一啲啲急凍啊唔可以生食嘅生蠔。嗱，一來唔可以生食嘅生蠔，即係熟食蠔啦，佢會平啲啦，同埋咧佢個蠔味咧都會重啲嘅喎。大家唔知有冇記得我之前講過，點解啲急凍蠔或者係啲甩咗殼生蠔，就算擺咗幾日，好多係可以生食嘅咧？係因為嗰啲可以生食嘅甩殼蠔，即係啲急凍蠔啦，佢哋係入咗呢個叫淨化池消毒嘅，佢哋嘅蠔味咧係相對咧係會弱啲嘅，即係話換句話説，要煮嗰啲生蠔咧，佢哋本身有嘅蠔味咧就唔會因為過咗消毒池而減弱嘅，所以整呢道菜你要有豆漿嘅味道啊，又要有蠔嘅味道咧。即係你要食嗰個味啦嚇，咁咧你就真係要用呢即係熟食用嘅蠔嘅。但係咁講啦，你中意用生食用刺身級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雪櫃有嘅啫。OK 嗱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度咧有啲預先洗好咗嘅菠菜，係啦，呢道菜咧係會用埋菠菜撈落去嘅啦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咧將嗰個菠菜咧撈落去意粉嗰度食。係啦，今次咧呢度有大概係150g嘅菠菜切半，令到煮嘅時候就好煮啲。係啦，食嘅時候就好咬啲，係啦，擺埋一邊先。嗱，惠康買嗰啲平嘢嚟。嗱，好啦，然之後望一隻生蠔啦。嗱，呢隻生蠔咧，我哋已經係用水咧將佢呢條邊咧就係咁以捽乾淨。咁咧，我哋有2個做法嘅。假如你想去挺身啲，你可以拖熱水，令到佢唔好飆散。咁但係假如你想保留佢個蠔味喺個汁嘅裏面咧，就洗乾淨之後就由佢擺，係啦，擺喺雪櫃咁咧嚇，即係用嘅時候攞翻出嚟。佢係唔係都會飆散㗎？所以咧都冇乜辦法，係啦，由佢飆啦，係咁嘅啲蠔，係啦，咁中間咧係有個帶子嘅背柱位嘅，咁我就建議食嘅時候咧，就將呢個帶子位即係背柱位咧就搣走佢，因為佢都幾韌下嘅。但係如果我哋而家搣咗佢攞去煮嘅話咧，佢個形狀會縮得冇咁靚，咁好視乎大家想用邊個做法啦。你想食埋佢都得嘅，不過食嘅時候先搣啦，因為其實嗰個帶子位咧都有味嘅，咁咪唔好嘥呢隻嘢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就整個汁出嚟。嗱，呢度有個量杯，咁咧我哋就首先扭開支豆漿先啦。我哋要大概係200毫升嘅原味豆漿。咁咧我哋要意粉水咧係幫我哋開個汁出嚟嘅，令到佢掛身啲啊嘛。咁咧我哋就可以咧就將面頭啊嗰啲有泡嗰啲意粉水咧，嗰啲係最多澱粉嘅，就加落去個量杯度啊，俾到佢300毫升，係啦，麵粉2個茶匙，攪勻咗佢。其實呢個汁咧係可以預先整定，然之後味噌咧，我哋會用滿嘅1個茶匙，滿嘅意思係唔係平羹啊，係滿嘅。咁咧就加埋落去，將啲味噌咧就推落去個汁嘅裡面。咁我哋咁樣做咧，就會令到我哋轉頭煮嘅時候咧，嗰啲味噌啦或者麵豉啦，就唔會話一粒粒咁溶解唔到啊。咁要令到佢盡量係同個汁咧融合埋一齊嘅。係啦，咁咧呢個汁咧就搞掂晒㗎咯喎！好啦，嗱，意粉我哋烚好咗之後咧，就
隔起佢先，擎一擎多餘嘅水，我哋撈油啦。咁咧同埋我哋預先烚好咗啲粉咧，轉頭煮嘅時候咧又快手啲，所以係一個 quick lunch 啊，健康美味又快捷嘅 quick lunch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隻 pan 咧就先俾些少橄欖油落去啦，都將20g 牛油就放落去，我哋煮開佢先。然之後咧就俾大概1個湯匙嘅蒜蓉，係啦，唔好咁大火啊！如果佢太熱咧，就較翻細少少個火，啊唔好煮燶佢哋。然之後下一步咧就放生蠔啦，我哋將大概6隻嘅生蠔咧就加晒落去。嗱，生蠔點樣為之佢 OK 咧？就係你見到佢唔再飆潺啦，開始漲身啦，咁啊開始叫做係梗熟㗎啦。係啦，唔好煮太耐，你煮太耐咧，佢一老咗咧就唔好食嘅。嗱，呢道菜假如係冇豆漿咧，用忌廉啊、牛奶啊都得嘅。其實維他奶就唔知得唔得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呢隻咧就開始漲身啦。咁咧佢呢個時候咧，佢就不斷係嘔緊啲蠔汁出嚟嘅。咁所以呢個汁咧會有牛油啦、蒜蓉啦、蠔嘅味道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咧就俾菠菜咯喎，菠菜啊加晒落去，會縮水噶嘛，所以多啲都唔緊要嘅，俾晒落去。黑椒碎啊，酌量啦，自己喜歡嘅啫。嗱，啲菠菜咧而家吸收緊我哋嘅蠔汁啊，啲精華啊。咁咧我哋有個汁噶嘛，較好咗噶嘛。呢個時候咧就全部倒晒落去。嗱，開翻大少少嘅火咧，我哋一齊煮滾佢先。啊，開始微滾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將意粉放落去，全部加晒落去。咁啊，電光火石走出嚟嘅豆漿、牡蠣汁或者係蠔汁嘅意粉咧，轉個頭就搞掂咗啦。咁唔使成日食咩蒜油意粉咁寡啊嘛，好掛身㗎 ，OK 㗎。大家中意咧，可以用些少三文魚子啦，或者係彈啲檸檬皮落去咧，就令到佢更加香，同埋顏色上面咧再靚啲嘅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，喜歡嘅記得要分享出去啦，試下整啦 ，send 啲圖俾我貼下堂啦，tag 翻你哋啦，或者tag 翻我啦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